早晨，嚟到 Disney Dream Cruise 嘅第6日啦。今日咧就係挪威最尾一個 port 啦。咁呢度咧就係挪威其中一個最大嘅城市，叫做 Stavanger。咁我哋咧今日嘅 on shore 時間咧係朝頭早8點去到夜晚8點，所以咧可以有充足嘅時間咧去探索呢個城市啦。另外咧，我哋要玩一個 rip boat 嘅 excursion， 就係咧喺啲峽灣入邊咧坐住架充氣艇咧，欣賞咧沿途嘅風景。會唔會跌落水？唔知，應該唔會。 OK。咁我哋咧就出發啦！嚟到 Stavanger 第一個感覺咧就係咧好寧靜啦，同埋咧啲屋好靚啊！睇下後邊咧呢個海港啲屋好靚，但因為咧今日咧同時有2隻船啊，嗰度有隻船啱啱又落緊人咧，所以就變咗呢個 port 暫時有啲忙碌。呢度有七仔，仲有 Burger King、Pokemon Do、7-Eleven。喺個 harbour 隔離咧有一個市集，我諗佢都係咧根據即係幾時有船咧泊岸咧就會開咯。我哋咧買咗一對手襪，佢呢個手襪咧好搞笑㗎，佢可以咧拆咗呢個扣啦，就可以咧咁樣笠住自己手指。你想撳電，你想撳電話咧就可以咁樣，好似調轉咗。anyway， 總之個邏輯係咁啦。會喺個手心嗰度噏翻出嚟，你調翻轉。再嚟過啦，唔好再嚟過，要擺呢段。咁同埋佢呢個咧係 alpaca wool， 即係咧草泥馬嘅毛嚟嘅，整出嚟。佢好多毛，但係好靚。佢個腳有個箍，去記認佢係幾多號嘅喎。好長啊條頸。365啊！佢要買嘢啦，佢。而家咧等緊12點去玩嗰個 rip boat， 即係咧 RIB， 即係咧rigid inflatable boat， 即係咧充氣艇。即係咧，有一個知係。你等我12點咧，所以而家坐入咗間 Starbucks 咧，一路等一路咧一路咧坐一路咧飲咖啡。呢度有 Stavanger 嘅杯199，有 Norway 嘅杯都係199。呢個杯咧就係119細隻嘅 Espresso 杯。我哋就係 book 咗呢一個團啦，咁佢就喺呢度啦，搭住呢啲船咧就會呢度會快速咁樣過嚟呢度，跟住就會慢慢俾你睇下呢啲景點咯。呢一個啦 ，Pulpit Rock 同埋 Whiskey Falls。咁個價錢就係呢一個啦。着好件連身嘅防水保暖風褸咧，就可以出發啦。其實咧都主要都係防風嘅啫，因為咧出到去都幾大風嘅。Also the longer the front of the boat you're sitting, the more you'll feel the waves on the bumps. The longer the back of the boat you're sitting, the less you'll feel the waves on the bumps. 呢一隻咧就係頭先睇到嘅郵輪啦，咁佢就係德國嚟嘅。咁
咁我哋離開咗個海港之後呢，就緩緩地出發啦。然之後呢，過晒啲民居呢，就全速出發啦。咁呢一段呢，完全係冇加速嘅，實際上就係咁快。咁根據網上面資料呢，呢一啲嘅 riverboat 呢，可以去到70 mile/hour 嘅。咁我諗我哋當時呢，大概係50到60 mile/hour 啦，即係呢，大概係80 km/hour。咁即係高速公路同等嘅速度左右。咁啊超級大風嘅。但係嗰日咧就非常之好天啦，所以咧水面都好平靜，所以成個 trip 咧其實都唔會好凍，亦都咧相當舒服嘅。其中一樣咧最 impress 嘅咧就係呢個 GoPro 咧，竟然喺咁大風嘅環境之下咧，都竟然收到音。講啊，聽唔到嘅，試下可能。同埋咧個畫質咧相當唔錯，同埋都幾穩定，都幾 surprising 嘅。個船長/導遊咧就會有時會行埋少少啲峽灣嘅邊緣啦，俾我哋觀察嗰啲山啊、石啊、樹啊等等嘅自然景觀啦。同埋有時咧，佢都會特登咧去掟彎啊，或者咧兜個大啲嘅彎咧，咁就冇咁悶啦。大家咧搭呢個橡皮艇咧，都會有多少少刺激感啊！而家入咗嚟呢個峽灣咧，就叫做 Lice Fjord， 咁就係我哋咧今次嘅目的地啦。進入眼簾嘅咧，都係100% 嘅大自然啦。轉眼間咧就嚟到我哋嘅第一個景點啦。Hello， 好忙嘅，俾我哋坐到咧飛起上。呢個咧叫做 Vagabond Cave， 啲人話咧，佢個街話咧，啲人要逃稅咧，就會走入呢度咧住。我哋嘅旅途當中咧，都遇到唔少人玩獨木舟嘅。咁當然佢哋唔係我哋個地方出發啦，就近啲喺啲小村落度出發嘅。另外一樣好得意咧，就係我哋喺個好 random 嘅地方咧，見到2隻山羊，應該咧就係父子或者父女或者母子或者母女嚟嘅。我哋同啲同台嘅乘客有傾過啦，食飯嘅時候，咁佢哋都參加咗同一個 riverboat。咁佢就話佢哋個船長咧就話係有人咧就擺佢哋喺度食草，咁之後咧就接翻佢哋。咁但係係咪事實咧就不得而知啦。後邊呢個咧就係叫 Pulpit Rock， 有另一個 excursion 咧係可以喺後邊行上去呢度頂，佢咧高度有600米。我哋咧今日喺下邊睇算啦。之後咧個船長都帶我哋咧緩緩咁入咗一個小嘅窿入邊啦，咁就有一個小嘅瀑布仔，就有啲水花咁濺落嚟啦。我哋感受下咧天然冰川水源嘅清新感。第3個景點咧就係呢一個 waterfall 啦，勁靚。
途中咧仲發生咗個小插曲嘅，就係咧我哋團入邊咧有一個小朋友咧係咁叫佢阿爸阿媽咧俾水佢飲，咁結果咧呢一個嘅船長咧就爬咗去，就泊咗喺個好細嘅小水流之下啦。然之後咧就爬咗喺前面咧斟啲水俾嗰個小朋友飲，咁我都飲咗少少嘅，的確咧係完全零雜質、非常清甜嘅水嚟嘅。咁最後咧就緩緩地翻去我哋嘅起點，結束咧今次呢一個 Riverboat 嘅旅程啦。New hairstyle。挪威字咧大概就係成75折對港紙，咁所以頭先個 cruise 咧唔係嗰個叫做 RIP 啦，大概1000蚊港紙到啦，一個2個鐘嘅體驗。咁啊，如果對翻英鎊就除翻10啦，即係大概100蚊英鎊度。一個選擇咧就係搭呢一啲比較温柔啲嘅 Fjord Cruiser， 咁佢就喺個公海度同你兜個圈啦，咁就會相對咧啱老人家多啲，同埋小朋友。頭先嗰個 Riverboat 咧堅好玩，同埋咧今日都好彩，因為咧風平浪靜啦，同埋咧佢唔會濕身嘅，佢着嗰件風褸咧主要都係防風，咁可以笠埋個帽咧，咁就因為好大風，佢去得好快，都唔知有幾快噃，好快。佢唔同嘅 port 咧都有呢個 Riverboat 嘅即係 excursion 啊或者係 adventure 嘅，咁但係咧 Stavanger 呢個咧應該係最出名同埋最 popular 嘅，因為咧佢會去幾個唔同即係出名嘅 spot 啦，所以如果大家有機會咧，真係極度推薦。同埋如果大家即係有興趣知呢個 port 有咩玩咧，我喺側邊擺翻 Disney 佢個本身 provide 咗啲咩嘅 excursion 出嚟啦，但係就唔一定要跟佢嘅。呢個咧係我知道佢嗰個之後咧就上網去 Google Map search 就揾到呢一個叫 Stavanger RIP 嘅一個公司啦，咁就直接透過佢哋 book 咧，咁會慳翻啲錢，因為咧啲時咧都收得頗貴嘅，食水甚深嘅，係啦，所以如果大家去呢啲 cruise 咧，可以直接去嗰個 port 附近去揾啲其他嘅公司直接 book 咧，會着數啲。而家咧就嚟咗 Old Town 呢度啦，咁佢最標誌性咧就係全部都係咧白色嘅小屋，同埋咧紅色瓦嘅屋頂，非常之統一，非常之靚。佢地下咧有啲 cobblestone， 同埋頭先側邊有一個叫 Canning Museum， 就係講嗰啲罐頭啊咁樣嘅，同埋 printing。Truffles and onions chicken， 淨係得個包啫喎。Large, medium or small？ 有 small 嘅咩平時？冇㗎，係咯，健康咯，北歐人健康。我未見過有 small meal 嘅喎。medium 咯 Children 嗰啲咪 small。原味可樂。Oh my god, so fat！哇 ！Sweet potato fries，sweet potato fries 啊！貴喎。你都買緊100幾一個餐，10幾磅嘅呢個餐係。緊要咯。咁多碟嘅。叫啲麥 fish 啦，就唔知乜嘢。Add to order。嚟到挪威咧，要試下佢哋嘅麥當勞。我哋喺嚟之前咧，已經好多船上面嗰啲 crew 咧就話好想，即係佢哋會習慣咗一樣嘢，就係周圍去試唔同國家嘅麥當勞。所以咧，我哋俾佢哋傳染咗，嚟到嚟試下咧挪威嘅麥當勞。呢度成個 area 咧得呢一間麥當勞嘅啫。試兩種咧，佢哋呢度我哋平時冇見過嘅 item。第一個咧就係呢個 spicy McNugget。我試下先，佢咧有個 dip 咧叫做 McFeast 嘅 dip，
唔知係咩味，等我試下先。都係類似 mayonnaise， 佢係一個白色嘅醬， OK。得啦。淡淡地。個雞咧就都幾好味，少少辣，唔係真係好辣。但我最中意都係食嗰個甜酸醬，甜酸醬係冇得輸嘅。另外第二咧就係呢個，哇散晒 truffle 咩啊？ mushroom and onion and truffle 一個 burger， 哇都幾細個。試下先。好香 black truffle 味。我知啊，我食到成口都係。好香 black truffle 味，個雞都幾脆。佢有洋葱啦、芝士啦、雞啦、炸雞，同埋咧有個黑松露嘅醬。呢個都好味。最後一樣啦，平時麥當勞冇嘅嘢，番薯條。咩啊？平時咩麥當勞？平時所有嘅麥當勞都冇嘅嘢。英國冇。英國冇，香港都冇。會唔會已經有你唔知咋？我實在太中意食黑松露薯條，唔係黑松。我實在太中意食番薯條啦，所以咧太美好啦！實在呢件事。好啊 ，Kman 好肚餓啦，我哋唔好阻住佢食嘢。賺呢餐食咗253蚊。呢餐我俾5分 ，out of 5，所有嘢都好好味。同埋頭先經過啲普通 cafe 咧，見到一個普通三文治咧都要200蚊，即係100幾蚊港紙，即係10幾磅食個三文治，所以都係麥當勞最好，慳錢冇錢啊！去完旅行窮到窿。另一樣比較有趣嘅嘢咧，就係我哋一路行喺個 town 咧，都見到好多啲本地居民咧反對呢個 cruising， 佢哋就唔反對旅客，但係就反對 cruising， 因為咧成隻咁嘅船咧，基本上就係喺佢哋嗰個 Old Town 嘅隔離泊咗喺嗰度，所以變咗成隻船咁樣用，即係泊咗喺度咧，就好影響佢哋嗰個日常生活咯，同埋又有噪音啊，跟住又多污染。所以又見到啲標語啦，嗰啲 poster 啦喺嗰個 Old Town 嗰邊咯。Each day, their smokestacks are belching out smoke that is gray, and the noise from the engines is dazing. Please move them from Volgan. We don't want them to stay, for the time has come for some changing.好想買喎。我身後邊呢一個咧就叫 Valberg Tower， 佢咧係1658年咧就係呢個第一個 tower 啦，跟住咧而家呢一個咧就係由1853年咧開始啟用嘅。咁有咩用嘅咧？就係咧攞嚟防止有大火去燒咧呢一個嘅小城市。去到1922年之後咧就冇再用啦。咁喺1860年嘅時候咧，就有個 The Great Fire，Middle of the Night 嘅時候咧，有 cannon 就射啲炮啦，然之後咧就全村人都知道着火啦，跟住咧，但係已經太遲啦，最尾咧燒咗9個鐘，就令到成個呢一個嘅而家我哋身處呢一個位嘅呢個半島咧，就全部都燒為灰燼。有250個 building 咧就燒到夷為平地啦，有2000個人咧冇咗佢哋嘅家園，所以最尾咧
就必定要咧靠一個人咧喺上面睇住有冇着火咧，去確保大家咧唔會再受呢個火災嘅影響啦。睇下中國城飯店有咩食？有海上霸王 XO 煲295蚊，仲有咧有彩虹牛肉啊225蚊，咕嚕雞215蚊。我都成個禮拜冇食過係啊，中國嘢。中國誠拼盤啊！邊度啊？喺邊度？呢度中國誠拼盤125蚊。都係啲呃鬼佬嘢。Chinatown。好靚啊！呢個立體嘅。使唔使100咧139。可以買過啊？鐘仔。哎呀，呢度你睇鐘仔109。買個鐘仔都係。唔要啊！擺入邊個櫃度啫嘛。呢度又有賣 reindeer skin 啊！呢啲鞋仔好似好舒服，冬天着咧，但係會噏到咧好臭嘅隻腳，全部都係啲腳汗味。呢個389啫，呢個應該平啲嘅，我諗200-300蚊度啦。338，我估買酒喎，咁你已經抵啲喎，不如買酒翻嚟啦。229。臨翻去之前咧，決定買一件咁樣嘅雨褸。之前咧都上網嘗試買過呢一隻雨褸，因為咧英國大家都知成日落雨㗎啦，咁差唔多都要100磅。咁呢一度咧就係999 Norwegian Krone，咁即係其實都係750蚊港紙，即係75磅左右啦。同埋咧可以退稅，所以我哋而家咧決定咗買呢件。而家4點幾咧，已經排緊隊翻去隻船度啦，因為咧要交退稅，大家排緊 shuttle 咧，要起碼咧有200個人喺度等緊，我諗我哋起碼要排半個鐘。最後咧排咗1個鐘左右先至翻到去隻船上面，攰到連 ending 都唔記得錄，所以咧用挪威峽灣嘅美景咧同大家做個收尾啦。如果大家想繼續支持呢個系列咧，就記得訂閱。另外完整嘅 Disney Dream Cruise 嘅 playlist 咧，亦都會擺喺資訊欄。咁我哋咧就下個禮拜一條片再見啦，拜拜。